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cho。今日到呢一個雅居樂御龍山呢邊咧，就分享一套咧特色嘅戶型啦。呢一間大平層咧係190平方嘅，跟住咧有我身後呢一個獨用嘅小平台啦。咁喺御龍山呢邊咧，其實好多嘅客人咧，佢會中意揾一種高層啦，因為咧係可以望到高爾夫球場啦，又或者更遠嘅山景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選擇呢一種低層嘅戶型咧，佢係可以見到呢一個園林景觀啦，都係好靚嘅。同埋咧，好似今日呢一套咁樣啦，佢仲帶埋一個平台去贈送俾你嘅。咁今日呢個單位咧總價190萬啦。咁興趣嘅朋友繼續睇落去啦。好，從大門呢度開始我哋嘅 room tour 啦。首先佢係兩部 lift 對應兩個單位，我哋就右手邊呢一個。咁就行入去啦。首先到咗佢呢一個玄關鞋櫃位啦。咁喺身後咧就做咗一個木色系列嘅鞋櫃嘅。咁我哋嘅呢個控制嘅板塊咧都喺晒呢一邊。跟住佢嘅風格咧就係一個比較輕發咁樣嘅，加埋一個現代簡約嘅風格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度咧係做咗一個玻璃嘅鏡面。咁我哋就睇翻身後呢度先。進入咗呢一個客飯廳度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係一個南向嘅客廳嘅方位啦。開間的話咧係有4.8米左右嘅呢一個闊度，係比較舒適，同埋佢係擁有呢個樓底咧係最高嘅3米左右嘅一個樓底啦。咁佢成個單位咧就一共係有3個露台㗎。首先呢一度咧係我哋主露台啦，跟住咧我哋隔離身後呢一度咧就餐廳嘅位置啦，嗰邊有個生活露台。係咁，我哋行翻去頭先門口嗰度先，因為呢一度咧佢原本間隔入邊係有一個房嘅，我哋打開睇睇。嗱，咁佢呢一度咧就做咗一個隱形門啦，咁推開咗呢一度就變咗一個套房㗎啦。咁入邊咧就有一個平台喺度。睇咗呢個洗手間先啦。嗱，咁洗手間嘅風格咧有少少好似啲酒店式嘅一種風格啦，即係佢嘅呢一個面板咧有種係啲石頭咁樣嘅一個材質啦。跟住佢呢一度咧都係做咗3段嘅間隔啦。咁入邊呢一度咧就係第一間房。佢呢個房嘅空間咧都係可以正常放到2米嘅大床咧，係完全足夠嘅。咁上邊咧就做咗一個風扇燈喺度啦。咁佢嘅衣櫃啦，同埋一個啲書櫃啊，呢個展示架啊，呢啲面板咧就有係設計好埋噶啦。呢個房咧係非常之開揚噶，因為咧即係雖然我哋呢度係2樓，但係因為咧你知道我哋天禧佢 D 型嘅呢一排咧好多時期都係可以望呢個高爾夫球場嗰邊啦。咁所以咧就係變咗無遮擋啦。咁呢個房咧就非常之好。你可以設計為一個書房啦，咁就你推開門呢度出去呢，就係你嘅平台噶啦。嗱，咁呢個平台都係有20零個方左右噶。咁打開咗窗之後呢，就係見到藍天白雲，呢個景係好靚。同埋佢嘅樹木呢，就唔會話生到係好高啦咁樣啦，即係大家都係有啲層次咁睇埋遠處嘅一個山景啦。咁呢度見到隔離嘅呢邊呢，就屬於隔離屋企嘅。咁我哋呢，同樣都係可以啦，你喺呢度種翻一啲好似啲竹咁樣嘅，你就做翻一排咯。咁就你會增加更加多嘅隱私噶啦。咁而家呢，就係放咗一張台凳喺度啦，好似一種街頭咖啡嘅一啲感覺啊，就好超成個感覺。同埋咧，你會覺得你後邊身後咧，俾好多嘅一啲樹林咁樣去懷抱住，即係喺呢一度咧係非常極之放鬆嘅一個狀態咯。佢對面咧就係一個中山溫泉啦，高爾夫球場就喺對面。咁佢下邊咧就都有景觀㗎喎。我哋2樓，你除咗我哋下邊呢一度有個樹林景啦，因為佢有幾種唔同嘅一啲植物喺度，但係我哋下邊咧都有我哋正門嘅一個人工嘅湖喺度咯。咁啊會見到啲水喺度喐下喐下咁樣啊，就好靚。呢個造景咧係唔錯嘅。好，我哋而家進入翻大廳。行到入嚟大廳嘅感覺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嗱，左右兩邊咧打開晒之後咧都有晒呢一個對流風啦。你話唔開冷氣，今日成30幾度嘅天唔開冷氣都 OK。咁佢大廳度咧上邊嘅所有嘅風管機啦係格力品牌嘅，已經係全部裝好埋噶啦。咁呢一度嘅客廳我哋再睇睇先。地板咧係瓷磚嚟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向翻南向嘅露台咯，同我哋頭先出邊呢個平台望出去嘅 view 咧就差不多。餐廳呢一度咧就做咗一個中廚同埋西廚嘅一個結合啦。咁佢呢個方位咧係向翻北向嘅，望翻我哋小區嘅園林環境啦。咁邊邊呢一度咧都做咗一個壁爐喺度嘅，就兩邊嘅話加埋一個黃銅燈喺度啦，就增強咗成個單位嘅一個氛圍感喺度啦。
跟住咧呢一邊嘅組合櫃咧都係做好埋嘅，入邊咧加埋一個燈帶，呢邊有張 island 喺度，我哋平時朝頭早咧可以去做下啲簡餐啦，又或者喺呢度咧坐下飲杯咖啡，又或者再拎翻出去頭先呢個平台度飲都係唔錯嘅。咁入邊嘅話就係一個放雙門雪櫃嘅位㗎啦，預留咗呢個位喺度。嗱，邊邊呢一度咧就去放翻好多你珍藏嘅酒啦，咁等等啦。咁呢度我先打開個窗先。呢度有個趟門，推開出去都係見到樹林景為主。咁就小區嘅花園入邊，我哋呢個小區物業費咧係3蚊半一平方嘅，咁所以佢嘅園林打造啦同埋維護咧都係唔錯。我哋再行入廚房，呢度咧就係一個中廚嘅地方，原本咧係一個開放，即係陽台嚟嘅，佢就將佢封咗。咁呢一邊咧，嗱，大家可以睇睇啦，所有嘅櫥櫃咧就做好晒㗎啦。入邊的話咧，仲加咗一個你可以作為一個保姆房啦，又或者咧係設備房、洗衣房等等。咁呢個門推開咗出去咧，就係一個走火通道。咁佢呢一個空間咧都有成700個平方左右啦。跟住成個單位剩低有2間房，2個都係套房嚟嘅。咁中間呢度呢，到時候你可以再加啲畫啦，去點綴一下啦。跟住我哋睇咗右手邊呢一間先，呢度就屬於第2個房噶啦。咁同樣都係2米大床呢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呢度呢，你放喺個床度望出去呢，都係一個植物嘅景觀為主咯。入邊咧就有個洗手間，衣櫃嘅話咧就已經係 set 定好晒。好，咁最後咧呢一個主人房套房嚟㗎，佢咧就可以有個衣帽間啦，咁就到頂嘅衣櫃去收納。入邊嘅話就洗手間嘅位置都係做咗3段式嘅。咁出邊呢度係一個南向嘅主人房，2米嘅大床。咁衣櫃呢啲咧，因為已經係有衣帽間㗎啦，所以成個空間咧係好鬆動嘅。咁而家就簡約啲放咗張床啊呢一啲嘢，後期你買翻個冷氣機啦，咁樣大概咧就 OK 㗎啦。咁呢邊咧就都係望翻頭先即係高爾夫球場，跟住咧我哋呢度咧望翻一個樹林景嘅。OK， 咁呢個單位我哋就分享完畢㗎啦。嗱，其實喺呢一邊咧係可以見到高爾夫球場㗎啦，呢一邊。前面就係啦，大概直線嘅話呢，就100米左右啦。咁呢個單位而家總價係190萬㗎。中意呢一種特色戶型嘅朋友，又中意呢一個咁有自然生態環境咁正嘅社區嘅話，一定要睇下呢一個單位啊。咁今期嘅視頻呢就分享完畢，下期視頻再見啦，拜拜。